後，總有着遺留。誰製造騙局來圓謊？冷靜目光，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秘密收藏在那間房，誰終沒說話仍能講，有誰偽裝？布滿了太多隱喻的答案，你與我半生所做天會看，結局或意想不到將曝光。我見到佢雙唇發紫，肌肉僵硬，已經冇咗脈搏。有村民喺車 cam 影到，案發當晚有個女人喺 Louis 屋企門口出現。你係殺人兇手，你唔可以走㗎！你唔可以話走就走㗎！捉佢啊！係佢殺咗 Louis 㗎！蘇慧明小姐，你涉嫌同中國籍男子何立維嘅被殺案有關，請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我係佢殺咗 Louis 㗎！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除非你想講。你所講嘅，我哋會用紙同筆記錄低，將來會成為呈堂證供。你做壞事係會有報應㗎！你殺咗 Louis 就要承擔呢個後果，你知唔知啊？今個月2號，即係案發當晚9點半，亦即係話 Louis 死前嘅半個鐘，有村民車 cam 影到一個衣着、髮型同你相同嘅人出現喺 Louis 屋企附近。呢個係咪你？呢個唔係我。當晚我冇去過嗰度。咁喺2號晚嘅9點半到11點半期間，你去咗邊啊？我喺屋企。有冇時間證人啊？冇。嗰日我一收工，我已經翻屋企，冇出過去。咁你有冇嗌過外賣，或者同朋友視像通話，甚至乎係你上網買過嘢都得㗎？你喺屋企錄影睇電影都 OK 㗎。嗰晚我係7點半離開發展部，有拍卡記錄。然之後我揸車去咗 supermarket 買少少日用品，有信用卡付款記錄。大概我係9點鐘到翻到屋企。嗰晚因為好攰，我食咗少少嘢，沖完涼我就瞓咗覺。我冇上網，冇睇戲，亦都冇同朋友講過電話，所以我冇時間證人。我的確有件類似嘅衫，類似嘅杯，車 cam 影到嗰個的確好似我，但係唔係我。我冇殺過 Louis。平時你買衫嘅習慣係點？Online 隨便買，有指定嘅牌子，定係有相熟嘅鋪貼？相熟嘅鋪貼。咁會唔會有人知道你買衫嘅習慣？睇緊咩啊？啊，鋪貼嗰個 Amy 又 send 啲衫俾你揀啊？今季啲衫真係唔錯，睇件 top 幾靚。仲有一件褸咧嚇 cutting 幾好喎。好襯你喎。喂，呢對 boot 都好靚啊。Louis 咧都好中意我着 boot 嘅，不過呢對咧好似好難襯喎。唉，你着咩都好睇㗎啦。咁買埋佢啦。二玲，佢知我平時買啲咩衫，喺邊度買。你覺得呢一個人係二玲啊？我唔希望係佢，但係除咗佢之外，我諗唔到仲有邊個咁了解我嘅衣着。但係佢識得用針筒注射 Facronium bromide 殺人。佢識，因為我同佢講過。我睇到單新聞咧，外國有個護士同個病人打咗支針，只不過過咗30分鐘啫嘛，個病人就救唔返啦。我都有睇到呢單新聞啊！個護士咧睇錯咗藥物標籤，將肌肉鬆弛劑當做咗鎮靜劑，導致咧個病人呼吸道肌肉鬆弛，最後咪窒息死咗咯。單新聞話咧，個支針打完之後，你啲肌肉咧會慢慢覺得冇力，就算想嗌救命都嗌唔到出聲㗎。呢隻藥我喺我哋公司見過，咁如果我唔小心掂到嘅話，咪好危險咯。放心啦，呢隻係手術用嘅麻醉藥，唔係毒藥，掂到唔會有事。一定要注射入體內咧，先會發揮藥效㗎。咁就肯定，已經係知道用針筒注射 Facronium bromide 係可以殺人。而家所有證據都指向二玲，殺人動機亦都成立，殺死 Louis 嘅兇手應該付之獄出啦。二玲係我識咗好多年嘅朋友，我真心唔希望係佢，但係同時我亦都好希望 Louis 嘅死可以查到真相。呢個責任交俾我哋。陣間問完口供之後，你就去辦理保釋手續。
提醒你一件事：保釋期間你唔可以離開香港。我一定唔會離開香港，我會留喺度等你哋查出真相。你好啊，隨便睇啊。好啊，唔該。總之你幫我買多啲酸薑同埋話梅啦，為咗 BB 食零食我都要食得最健康。好啦，拜拜。Hello， 你好啊。唔好意思啊，頭先咧我聽到你講電話，想買啲酸薑同埋話梅做零食啊。不過喺街度咧買嗰啲酸薑同話梅咧係加工食物嚟㗎，加咗好多鹽同埋防腐劑，食多咗啊對 BB 冇益㗎。哦，真係㗎？但我真係好想食下啲口立濕咧。啊，你可以買部風乾機，自製風乾水果片，口感啊好鬆脆㗎，而且又有營養。我都係咁樣整俾自己食㗎。多謝你啊，你咁好人，第時你個 B 咧一定又乖又聽話。多謝你，唔阻你啦。將來呢度擺 BB 床咧就最好啦。你預咁多位俾 BB， 你唔怕佢霸晒你間房啊？唔係我間房，係我哋間房。總之咧，冇嘢緊要得過呢個 BB 噶啦。將來將 BB 床一於擺喺度，嗱，將 sofa 拎走佢，咁我騰到啲空間出嚟咯。我哋可以擺2張凳喺 BB 床側邊望住佢，日對夜對。我哋可以一齊唱歌仔俾佢聽，同佢講古仔，慢慢睇住佢高，慢慢睇住佢大。所以咧，你要好好咁抬住我呢個 BB 啊！有咩需要隨時話俾我聽，我唔要你咁粗魯噶。小姐，唔好意思啊。呢封 BB 床嘅特色係床褥 ，BB 最緊要瞓得舒服，好多客都有訂㗎。係喎，真係好舒服啊 ！BB 一定中意啫。BB 仲幾耐出世啊 ？BB 仲有7個月就出嚟見媽咪啦。咁快就睇定 BB 床啊？你一定係好錫你個 BB 啫。我老公佢啊，嗰陣時仲緊張過我啊。佢話只要 BB 用嘅幾多錢都冇所謂，最緊係 BB 用得舒服喎。佢啊，開口埋口都話 BB 最緊要。你老公真係好㗎啦。BB 如果係男仔嘅話，第時一定好似爹哋咁啊，知唔知啊？仲未知道佢係男仔定女仔啊？未知啊，我唔想照住啊，我想有個驚喜啊嘛。係小姐蘋果汁嘅。請問係咪仲嗌咗杯咖啡？係啊，擺喺度啊。隨便。而家汽水同埋零食我都戒咗啦，一日3餐我都聽足都得啦個吩咐，做埋適量嘅運動，我諗 BB 一定會健健康康咁成長啫。Elaine，你唔好成日諗住個 BB 啦，你都要諗下自己。我個事咪即係 BB 嘅事。總之咧，你要健健康康，唔單止 BB 啊，你都好緊要㗎。多謝你啊！我哋以後一家3口要好好咁生活落去啊！夠唔夠甜啊？雖然你而家唔喺度，不過你放心啦，你講嘅嘢我全部記低晒噶啦。我同 BB 一定會好好地咁生活落去噶。好，唔該晒。King Sir， Doctor Man，有啲嘢想同你傾，阻唔阻你啊？啱啱住上去揾你。我尋晚打個電話俾阿 Queen，知道佢簽咗保釋。佢同我講佢冇事，但係我驚佢只係唔想我擔心。佢喺問話嗰陣時表現好鎮定，口供亦都冇咩疑點。我諗因為佢確信自己冇做過，一定唔會有事。呢一點我哋可以相信佢。但係依然要保釋，即係未洗脫嫌疑啦。因為佢提供唔到不在場嘅證明。不過根據佢提供嘅資料，我哋揾到唔少嘅線索。而家疑犯指向另外一個人。Elaine，
阿 Queen 嘅口供裏邊提過 ，Elaine 好熟悉佢嘅買衫習慣。我哋去咗 Queen 講嘅呢間鋪貼嗰度 check 過，發覺 Elaine 喺呢度買咗唔少嘅衫，當中包括 Louis 屋企附近車 cam 影到個女人着嘅褸同埋 boot。咁 Elaine 真係好大嫌疑喎。我哋亦都上過 Elaine 做倉務文員嗰間物流公司嗰度查過，發現公司倉庫入邊有一批醫療用品俾人開過，當中有一份 Factorial Bromide 唔見咗，一直都冇人揾到。個老細 check 翻記錄先知道有人改過嚟，而一向負責管理記錄嗰個人就係 Elaine。份記錄啱啱 send 過嚟，就係為咗呢件事，我想上去揾你。換言之 ，Elaine 有可能偷咗啲藥，之後改記錄隱藏呢件事，再用佢嚟殺害 Louis， 動機就係恩愛成恨。我最初都係咁諗，所以想進一步了解佢哋3個人之間嘅關係。阿 Queen 同我講 ，Louis 喺案發之前幾日曾經打過俾佢，佢已經同 Elaine 講清楚，只會做 BB 嘅爸爸，唔會做佢老公。阿 Queen 都有同我提過。但係 Elaine 又同 Queen 講 ，Louis 會同佢結婚，仲要一齊生活，所以佢一口咬定恩愛成恨殺人嗰個係阿 Queen。我同阿 Louis 同 Queen 相處咗咁耐，我偏向相信阿 Queen。我都偏向相信 Queen， 但我哋揾 Queen 嗰陣時 ，Elaine 都在場，當時睇佢嘅反應又唔似做緊戲喎。如果 Louis 真係揀咗 Elaine 就冇殺人動機，而 Elaine 咁重視個 BB， 應該唔會引申 BB 冇咗爸爸。King Sir，我哋查到 Elaine 喺1個星期之前曾經喺屋企附近俾架手推車撞到跌親，下身流咗好多血。醫院嘅報告話 Elaine 流產咗。好彩冇事咋，係咪啊 BB？ 放心啦，媽媽點都會背住你㗎。張以玲小姐，我係西九龍重案。你啱啦，我啱啱想問你啊，我諗翻晒啦，我全部都諗翻晒啦，我知道 Louis 點死啊，我知道 Louis 點死啊。張以玲小姐，你對賀立維嘅命案有咩想講？我記得翻晒 Louis 當晚死嘅情況，我親眼見到殺死 Louis 嘅人係阿 Queen 水慧明。阿 Queen 佢妒忌我，佢唔想我有個幸福嘅家庭，佢心理變態，佢寧願殺死 Louis 都唔肯讓俾我。你話你親眼睇到？咁喺 Louis 屋企附近出現嘅呢個女人就係你？係啊，係我。今晚9點幾，我上咗去揾 Louis。你做乜搞成咁？你俾我入嚟先講啊！我嗰日喺餐廳明明同你講得好清楚，你話明白㗎？我明啊，你好重視我哋個 BB， 你好想我哋好幸福，我明㗎。你明，但係點解你扮成阿 Queen 咁？我知道你對阿 Queen 未忘情，我想話俾你知，我都可以好似佢咁㗎。你扮得幾次都冇用啊，因為你係你，佢係佢啊，唔係就咁轉個妝換個套衫就變成佢啊。有咩分別啊？佢做到嘅，我一樣可以做到。唔係，我做得會比佢更加好。我識得煮飯，我識得做家頭細務，我一切以你為先㗎。你做得幾完美都冇用啊，因為我賀立維中意嘅，永遠都只係得阿 Queen 一個咋。點解啊？你想點都得㗎，我求下你啊，你同我喺埋一齊啊！但我想講嘅嘢講晒，你面色好蒼白，你早啲翻去休息，咁樣對 BB 唔好啊。我唔走，我唔走，我要留喺度，我用我哋一家人喺埋一齊啊！我唔走。你唔好咁樣啊！你再繼續糾纏落去，我都唔會改變我心意嘅。你會㗎，你一定會㗎，你會接受我㗎，你會想同我喺埋一齊㗎。我哋喺埋一齊啊！我求下你啊！我哋喺埋一齊啊！
驚我講極你都唔明。好，你跟我嚟，跟我嚟啊！唔該你睇清楚，呢啲箱係我喺 Queen 屋企搬翻嚟，我拆都冇拆過，因為我相信有一日我會原封不動咁搬翻去 Queen 屋企。仲有，我台頭啲相全部都係 Queen， 佢呢個位置永遠唔會有人取代。你唔好妄想。你小心啲啊！你都要顧住自己同我 BB 噶。BB 冇咗啦。係咪你同我一齊，佢就會殺咗你？冇事啊嘛，我咁愛你，我唔會傷害你㗎，殺你嘅人係阿 Queen， 我親眼睇到阿 Queen 攞支毒針插 Louis， 係阿 Queen 殺死 Louis 㗎。你一個人去何立偉屋企揾佢，當時屋裏邊都何立偉一個人。水慧明係幾時入去㗎？我唔知。我淨係見到佢殺咗 Louis。如果你咁講，咁水慧明殺咗人之後去咗邊啊？我都唔知啊。當時我好驚，我即刻走咗啦。當時你喺屋入邊嘅咩位置？你係點樣見到晒成個過程？總之我就見到啦，阿 Queen， 佢妒忌我有 BB， 佢冇啊，佢寧願殺死 Louis， 佢都唔肯讓俾我。佢係殺人兇手嚟㗎！如果真係妒忌，咁點解佢唔係殺你，而係殺何立偉呢？ BB 冇錯㗎嘛，點都唔可以傷害我兩母子㗎，係咪啊 BB？ 冇事啊。我哋 check 到上星期你俾手推車撞親入咗急症室，醫生確定係流產，你仲留多咗一日進行子宮清刮手術，係唔係？係啊，差啲保唔住啊！醫生話要留院觀察喎。好彩我哋兩個母子平安，先出咗院咋。我同 BB 要睇住殺 Louis 嘅兇手坐監。而家成件事清楚晒啦，你哋仲唔拉人？點都好，如果你堅持當日水慧明在場嘅話，我哋需要攞你嘅指紋嚟做比對。攞啊，快啲攞啊！使唔使攞埋 DNA 啊？係咪要用嗰啲棉花棒刮口啊？我識㗎，攞啊，快啲啊！我再查過急症室嘅記錄，確定 Elaine 係流產咗。有醫學研究指出，每100位產後婦女會有10至15位患上產後抑鬱，情況嚴重嘅仲會演變成 perioperative psychosis 產後精神錯亂。雖然呢種情況比較罕見，但係婦女流產之後身心受創，會導致病情迅速惡化。產後精神錯亂會出現情緒躁狂或者失控，出現幻覺、幻聽、妄想，同Elaine嘅症狀好相似。因為精神錯亂，佢就認定親眼見到 Queen 殺死 Louis。雖然我唔係呢一方面嘅專家，但我知道心理學有一種叫錯誤歸因嘅現象，即係真實嘅記憶內容會隨住時間、空間、環境嘅變化而開始扭曲，甚至令人將錯誤嘅幻想當成事實，造成虛構記憶。Exactly。澳洲有個案例，有一個女人報警俾人強姦，仲話犯人係一個好出名嘅節目主持人。但係警方查到呢個主持人喺案發嘅時候係喺電視台做緊 live show，根本冇可能犯案。個女人被侵犯嘅時候根本見唔到個犯人個樣，佢只係見到電視入面播緊主持人嘅節目，佢就將犯人個樣諗咗係主持人。即係話 Elaine 流產之後患上咗產後精神錯亂，之後佢揾 Louis 要求同佢復合，但係 Louis 拒絕咗佢。當佢親手要殺 Louis 嗰陣時候，喺鏡中望到佢自己同 Queen 嘅衣着打扮一模一樣。佢唔想承認自己係殺人兇手，所以就當咗殺 Louis 嘅兇手係阿 Queen。一時執念，唔單止動咗殺機，
仲令自己失去常識。我建議揾翻法醫精神科嘅專家幫 Elaine 做一個詳細嘅精神評估，第時上庭應該可以幫到佢。不過呢單 case 仲未完嘅，我睇過 IB 嘅指紋報告，你哋之後攞咗 Elaine 嘅指紋做比對，屋入面除咗 Louis 同 Queen， 仲有 Elaine 嘅指紋，但係喺 Louis 屋企大門柄有被清理過嘅痕跡，上面只係得 Queen 嘅指紋。如果 Elaine 姐咁理性，識得清理指紋，冇理由淨係清理大門柄。相反，如果佢冇清理過就走，就解釋唔到點解門柄冇咗佢同埋 Louis 嘅指紋。原因只有一個咯，有人清理過大門嘅門柄。不過唔係 Elaine，而係其他人。而呢一個人係喺 Elaine 離開之後 ，Queen 發現 Louis 嘅屍體之前，曾經入過間屋。喂 ，OK， 即係聲喺法證嗰度。有人報警 ，Louis 屋企村口嘅花槽嗰度揾到一支入邊有液體嘅針筒。針筒上面嘅指紋同 Elaine 嘅比對結果係乜啊？入嚟啊！高 Sir， 針筒液體嘅化驗結果已經 send 咗俾你。入面嘅透明液體係 Bacteronium bromide， 維富臭胺同 Louis 後肩針口嘅皮膚組織驗到嘅藥物成分係一樣。針筒最多可以裝到10個 milligram 嘅藥，而家剩翻5個 milligram， 即係話打入 Louis 體內嘅維富臭胺唔會超過5個 milligram。只係注射5個 milligram 會有啲咩反應？肌肉無力、反應遲鈍、講唔到嘢，不過最大程度都係手軟腳軟，唔係好喐得，但未至於會窒息。以 Louis 嘅體重，起碼要注射6至8 milligram 先至可以做到麻醉嘅作用。要致死嘅話，就算打晒成支針筒嘅劑量都冇可能。所以殺 Louis 嘅唔係 Elaine，係另一個人。如果後肩被注射維富臭胺唔係死因，亦都驗唔到 Louis 服食過任何藥物，咁令佢致死嘅藥就係由其他針口注射。嗰個打完針會即時按壓，有淤血嘅針口。咁亦都解釋得到點解只係得一個針口有淤血。但你之前已經驗過晒 Louis 所有針口嘅皮膚組織，只係驗到佢用過嘅止痛藥 Paracetamol。如果兇手注射嘅係一種人體快速代謝分解嘅藥物，咁喺皮膚組織就唔會驗到症。咁我哋就針對皮膚表面嘅代謝物做多一次化驗，應該可以揾到真正令到 Louis 窒息致死嘅到底係乜嘢藥。嘿，Dr. 佢好耐冇見。我諗有年幾冇見過你啦。之前最多都係聽 Louis 提起你。聽佢講，你冇做皮膚科醫生，轉咗做醫學美容。美容院生意搞成點啊？仲籌備緊，不過自立門戶比想象中真係困難好多。明白嘅。Louis 生前都想開自己診所，好多嘢要準備嘅，但係最終都係完成唔到心願。Louis 真係走得好突然。Sorry。我最近比較忙啲，都冇慰問過你。你 OK 嗎？我 OK 啊，有心啦。我今日就幫 Louis 去搞埋手續啫。Louis 一定唔希望你太難過，佢真係對你好好嘅，成日都喺我面前讚你。我記得有一次我同佢傾緊嘢，佢突然間收到你嘅電話，話早放工，佢就話即刻要走，爭啲連杯咖啡都打成。佢應該唔想我等太耐，佢一向都好就得人。佢曾經講過，愛一個人就唔應該要對方等，而自己就係做等嗰個，所以佢要早過你翻屋企，等你翻嚟。我親愛嘅女王陛下，你嘅晚飯已經為你準備好啦。呢味甜酸骨裏面嘅甜度特別為你而調教。等你食完之後甜到流。你啊都唔知係咪合格牙醫嚟㗎，係咁要個女朋友食甜嘢，你唔驚我食得住牙？有我呢個首席牙醫為你監察住，你唔需要擔心。而且唔甜又點叫做 home sweet home 咧？咁我都要的起心肝學好啲廚藝，就算煮唔到兩味，起碼都煲到一煲靚飯，等你翻嚟可以聞到飯香。咁我就期待嗰一日，當我翻到你屋企嘅時候，打開道門嗌一聲 Queen， 我翻嚟啦。然之後聞到飯香，感受嗰份最大嘅幸福。Queen， 原來呢度真係咁難泊車，要兜翻出村口先揾到位。我都話自己執屋企啦，
唔使麻煩你啊嘛。反正得閒冇所謂啊。點啊？係咪好多嘢執啊？有咩可以幫到手？頭先我入咗 Louis 房一轉，我發覺佢冇乜私人物品喺度，喺屋企搬翻嚟嘅嘢幾乎全部都係擺喺箱度，原封不動。佢一直期待可以搬翻去同你一齊生活。佢曾經話過，無論係我抑或佢，都好希望一入到屋企門口就感受到對方帶俾佢嘅幸福。Louis 每一樣嘢都係諗我先，買嘢會諗我中意咩顏色，煮嘢會諗我中意食啲咩，拍拖又會諗我中意去邊度。佢每一樣嘢都想我開心，想我幸福。但係調翻轉頭，我為佢做過啲咩啊？我連屋企門口都唔俾佢入，要佢最後帶住遺憾咁離開。你哋經歷嘅回憶同感情，永遠都會留喺你心入面，成為你人生重要嘅一部分。但我已經冇嘢再可以為佢做得到。你有啊 ，Louis 最希望就係你幸福。我相信只要你生活得開心，唔再自責，唔俾後悔束縛一生，就係佢最大嘅幸福。希望從今以後，你比任何人都幸福。點啊？佢手足受歌練好未？哎呀，唔僵啦嚇！我收線先，等陣見。鬼鬼祟祟偷番薯，我聽到晒啦。切，你唔可以扮下懵㗎喎。我知，逢係有院友生日咧，大家都齊齊熱熱鬧鬧慶祝開 party 噶嘛。多謝晒你哋有心，不過今晚咧我就唔可以同你哋一齊食飯。又想做獨家串啊？係我個女咧，佢話一陣間嚟接我出去食飯。今晚咧一家人一齊開開心心切蛋糕。個孫仔咧仲話要唱生日歌俾我聽啊！哦，生日咧係應該同屋企人一齊過至啱。原來啊，我個女仲係好錫我，係我自己咯，發埋晒啲咁嘅細路仔脾氣。我仲有兒孫福享添啊！啊！原來我個女揾過我啊！咁我都去叫阿朱姐唔好露面啊嚇！媽，頭先打俾你，你聽唔到咩？本來我咪話嚟接你嘅，但係依家我同謙仔學校開家長會，仲未走得，都唔知講到幾時。你等到就等啦，等唔到肚餓就食嘢先啦。唉，又有嘢宣佈啦，唔同你講啦，再講啦。喂，阿媽，今晚餐飯都係取消啦，我要同成班家長去聽嗰個考試攻略講座，唔去好蝕底㗎。嚟啦，謙仔，同婆婆講生日快樂啊！婆婆生日快樂！得啦得啦得啦，我仲未唱生日歌啊！嗱，聲快啲唱啦，跟大隊行啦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婆婆 ，Happy birthday to you。好啦，媽，我趕時間啦，你自己食啲好嘢慶祝下啦吓。今年食唔到生日蛋糕，出年再食過，遲啲再講啦，拜拜。拜拜，婆婆。哎呀，點解會咁㗎？娟姐。哎呀，算咯算咯，佢啲後生冇搭霎，唔緊要啊！你個女唔得閒，誒仲有我哋成班老友記，一樣好開心。多謝你哋，你哋有心。記姐，唉，剛才就歡天喜地，現在真係食龍肉都冇味咯。餐飯吃唔成，又唔係話以後冇得吃，使唔使有彎自閉啊？娟姐啊，你冇帶電話，我驚有人揾你啊！我呢啲死老嘢，仲點會有人揾我啊？其實我哋一早就預咗想同你食長壽麵同壽桃㗎，不如你俾下面我哋，同我哋一齊玩下，開心下。係咯。我剛才啊喺黃絲 App 出通告話，今晚個 party 開唔成，大家不知幾失望。誒，現在我哋又出通告，好快就齊現，隨時開餐。生日有人陪住，
好過孤零零一個嘅。人哋話養兒防老喎，結果我咪俾個女當我係舊花樽咁擺埋一邊。每個身份都有每個身份個難處。你個女的確係好緊張個仔，但係你有冇諗過可能係遺傳呢？我大半世人做牛做馬為咗個女，我錫到佢窿，到頭來我當佢係寶，佢當我係草。你個女唔係唔錫你，只係而家個重心放咗喺個仔身上啫，因為佢個仔係佢個寶咯。哦，咁咪同叻一樣，真係有遺傳咯。父母愛錫自己嘅仔女係好自然嘅事，可能佢對你嘅關注係少咗，但係當你有事嘅時候，佢都好關心。上次我都見到佢好緊張你㗎，可能有時急得滯，語氣重咗少少啫。佢以前點會咁對我啊？佢好乖好聽話，好似我個孫仔咁，好黐我嘅。有人話幾有氣質嘅女人，如果結咗婚做埋人媽媽，都會變得粗聲粗氣。原來係真嘅。你咁樣講嘢，跟住激嬲你個女朋友啊！我唔係佢女朋友，但係如果可以氹到娟姐你紅顏一笑，都可以俾個 like 嘅。死定做嘢，少少心意，希望娟姐啱心水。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婆婆 Happy birthday to you。點解會咁㗎？點整㗎？咪試定咯。Stan 用咗一啲程式將軒仔段歌轉咗做電話鈴聲，仲有㗎。婆婆生日快樂！乖乖，佢句婆婆生日快樂啊，已經做咗呢個信息提示咯。以後只要有人打電話，你就會聽到軒仔唱生日歌。收到短信，軒仔就會講生日快樂。又試定西乜勁，佢好巴閉啊，係姓文專家來㗎。我有啲替你擔心，俾秋姐咁樣吹一吹，睇嚟你會開始好唔得閒。唔緊要，最緊要娟姐開心翻。係喎，有屎頂唔使驚。好咯，少飯咯，開餐啊，肚餓咯。開餐啦！喂，唉，真唔好意思，第一次要你上嚟就做阿四。我做阿四都唔夠你辛苦捱晒義氣，真係俾我批中。經秋姐幫你宣傳之後，你多咗班 fans 啦。我都估唔到應承咗娟姐之後，三嬸六婆啲粵曲寶鑑陸續有嚟，仲有求叔珍藏幾十年嘅廣播劇喎。不過經歷呢個大師級專業修復，我相信啲公公婆婆一定笑到見牙唔見眼啫。咁啊難得佢哋咁信任，將啲珍藏交晒俾我啫。咁我哋應該點開始啊？你呢度有細架撐㗎啦，嗬？先做翻調校大細聲、降噪呢啲基本功夫。啊，我有條3.5mm 立體聲源線，用嚟接駁 cassette player 同電腦嘅，再加埋之前喺鴨記執咗批舊器材，應該啱使。我應該冇咩可以幫到手㗎啦。我沖杯咖啡俾你睇下神。好啊 ，thank you。廚房嗰度。你真係帶咗條鯨魚翻嚟啊？冇諗過咁早俾你見到嘅，不過既然見到啦，就應該睇埋條鯨魚點樣海中暢泳。記唔記得我同你講過嗰條52 Hz 一直揾唔到同伴嘅孤獨鯨魚？記得。原來條鯨魚有新嘅開始。原本條鯨魚以為佢以後都唔會揾到心目中嘅伴，直到佢遇到一個女仔。個女仔好特別，佢竟然可以明白晒鯨魚嘅心聲，佢仲撫平咗鯨魚本身裂開咗嘅傷口。於是條鯨魚就諗，佢以後係咪可以同呢個女仔一齊展開新嘅一頁？起初呢條鯨魚都有顧慮，佢怕佢嘅表白係一種冒犯，會嚇怕呢個女仔。但係條鯨魚經過反覆思量之後，佢覺得同個女仔好夾，好開心。佢真係好希望從此以後唔再孤單一個，
可以開始新嘅人生，所以佢選擇咗翻嚟香港。鯨魚展開嘅應該係魚生，唔係人生。其實我哋頭先應該係食魚生食壽司，唔應該打邊爐。點解你會咁煞風景嘅咧？作為一個法醫，習慣係要比較理性。咁以你嘅分析，鯨魚嘅諗法會唔會太自我咧？其實個女仔又點睇？佢同鯨魚嘅故事會唔會係 happy ending？呢一個問題值得花時間去思考。希望鯨魚等到嘅係佢最想得到嘅答案。喺 Lewis 淤血針口嘅皮膚組織驗到有 succinic acid， 即係琥珀酸，係一種鬆弛劑注射入人體之後嘅代謝物。又係肌肉鬆弛劑。呢一種鬆弛劑叫琥珀膽鹼，比 Elaine 用嘅維富臭胺藥力更強，代謝率好快，係醫院手術用嘅麻醉藥，一般人應該買唔到。令 Lewis 窒息致死嘅應該就係琥珀膽鹼。Lewis 身上冇發現有任何被捆綁或者掙扎過嘅痕跡，係因為佢喺遇害之前已經俾 Elaine 打咗一針，令到佢變得肌肉無力、反應遲鈍。而喺呢一個時候，佢再被兇手注射琥珀膽鹼 ，Lewis 根本就冇能力反抗，結果致命。兇手故意喺 Lewis 本來打止痛針嘅針口落針，落針手法純熟，好大可能係一個專業嘅醫護人員。即係話我哋要揾嘅係 Elaine 走咗之後入屋嘅人，仲要係醫務人員。但係 Lewis 認識嘅醫護朋友都應該唔少。咁你哋嘅調查有冇新嘅發現 ？Lewis 樓上嘅住客喺案發當日嘅朝頭早係去咗澳門，琴日啱啱翻嚟落咗份口供。佢話喺案發之前嘅一晚，大概8點幾，佢聽到 Lewis 屋企曾經發出過有爭執嘅聲音。咁聽唔聽到 Lewis 係同男人定女人爭執啊？個住客話當時佢睇緊電視，就係突然之間聽到一兩聲特別大聲，冇特別留意到底係男定係女。第二係啲佢露台收衫嗰陣時候，就發覺啲衫俾煙燻咗陣味。Lewis、Queen 同 Elaine 都唔食煙嘅，啲煙味好大可能係同 Lewis 爭執嘅人留低。個住客仲話隻煙味好奇怪，唔似平時聞到一啲，似夾雜咗其他味。但可惜咧，佢形容唔翻。煙味最容易吸附喺布質上面，既然我喺樓上嘅衫都分到強烈嘅煙味，咁喺 Lewis 屋企靠近窗口位置嘅布質物品，好大可能都會吸到相同嘅煙味，例如係窗簾。窗簾上有屬於3手煙嘅焦油同尼古丁，換言之，真係有人喺 Lewis 屋企食過煙。另外仲有微量嘅酒用焦糖、MCP 同7種含酚嘅化合物，當中嘅二甲基苯酚係一種煙燻味。但係酚可以有好多嘅組合，好難確定窗簾上面嘅煙味係嚟自乜嘢嘅物質。MCP 係食物用嘅增香劑同甜味劑，再加上酒用焦糖，窗簾布上嘅煙味可能同酒有關。你哋試下撇除3手煙嘅成分，針對煙燻味，再以唔同嘅酒做成分比對，睇下邊種酒同窗簾上嘅煙味最接近。係，高 Sir。得得。Queen，點會上嚟嘅？入嚟坐。我因為有朋友嚟開頭，所以請埋我。上次咧，因為你同我講一啲關於 Lewis 嘅點滴，幫我 recall 翻好多以前珍貴嘅回憶，多謝你。唔使客氣。作為朋友，到而家我都覺得 Lewis 嘅離開真係好可惜。不過我知道你好硬淨。啊！我喺 Lewis 屋企執屋嘅時候，發現呢一份係你開美容院嘅計劃書，裡面有 Lewis 嘅 comment。我唔知佢之前有冇同你睇過，亦都唔知對你有冇用，所以即管攞上嚟俾你。唔該晒。咦？出門啊？啊係啊，一陣飛。咁多行李嘅，去好耐咩？係啲學術交流，有時間可能周圍睇下環境。啊，唔好意思，有電話，我入去聽聽先。高 Sir，有結果。我哋將窗簾布上面剩低嘅氣味成分
同市面上唔同嘅酒做比對，全部嘅成分都係威士忌度揾到。而煙燻味就係蘇格蘭威士忌嘅特色。當中的確以 Scotch 嘅成分比例同窗簾布上面嘅最接近。我哋再三檢查過，喺窗簾布上面冇發現有任何嘅酒跡。換言之，酒係連同煙味附喺窗簾上面。有啲人中意將酒混入煙絲度，所以兇手食嘅係有蘇格蘭威士忌嘅卷煙。喂，King Sir，跑車啊？我兜咗幾個圈都揾唔到位啊！而家停咗喺附近街，可能隨時都要揸走㗎。你走得你再 call 我。好啊，我朋友入咗房傾電話，我等佢出翻嚟，我同佢講聲。唔緊要，你慢慢啦。啊係，頭先高 Sir call 我，話喺 Louis 屋企嘅窗簾布上邊驗到有蘇格蘭威士忌同煙嘅成分，估計係自己捲煙，再將啲威士忌撒喺煙絲上邊食。你知唔知道 Louis 身邊有冇朋友有咁嘅食煙習慣？我唔覺喎。你再諗下，呢個人好可能同 Louis 嘅死有關。好，我留意下。拜拜。我唔係好聞得蘇格蘭威士忌嗰陣煙燻味，會敏感。誰製造騙局來圓謊？冷靜目光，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秘密收藏在那間房，誰終沒説話仍能講，有誰偽裝？中織下一個網，秘密收藏在那間